開飯時間，呢個瑤柱雲魚炆豆腐，豆腐係會出水嘅。呢個芥蘭炒羊肚菌，呢個金蠔豉炆鵝炆肉，鵝，好好味啊！好正，色香味俱全啊！我公仔快食。嗱，嗱呢個魚湯，魚湯，節瓜魚仔湯，呢個係彈塗魚湯。彈塗魚湯，係啊，啊，彈塗魚。嗱，呢個咁嘅講啊！丁偉西，嗱，呢隻咪瓜嚟啦，唔剝皮俾你睇下啦，教識你睇啦。今日啲嫩唔使唔使剝皮啊啦，唔使批皮啊啦。係啊。丁偉西，個把聲好臭啊你，瓜啦你又瓜。係啊，話呢啲係瓜，話佢陰唔瓜啦。話我醜撚死人啊！講瓜，做咩要講芥蘭咁樣喎？乜嗱教識你啦嗱，冇剝皮就芥蘭啦嗱，剝咗皮你又瓜，唔陰唔瓜啦你啊，笑死人啊你！見識少嘅見識少啊，啱唔啱啊？你老母嘅臭西，樣樣都得罪人嚟踩，踩都係踩，睇你踩得幾耐啊？你媽臭貨！又用嗰個皮芹根本都唔係黑色，都唔係我嗰條，佢哋又做咗手腳啊，又披頭嚟出嚟嘅，又話我嗰條養厚啲皮啦，嗰條係我嘅皮芹喎，醒定啲啦！咁賤格，咩都係砌出嚟㗎，仲依家你玩晒啊？佢哋係做晒編劇㗎。咩？你老母個臭貨！我嗰條皮芹明明係黑色嘅，佢你呢個 P 出啲圖係藍色嘅，好似膠袋色咁嘅。呢個丁偉西啊，所以咁黑人憎你佢啊，全世界人啊都憎你噶啦，啲中粉啊係啲黑粉捧你嘅啫。啲人渣、畜生，得罪人多稱呼人人哋少。門哥嘅女朋友又話喺美國同嗰個咩王嚟會面嘅，又要問人哋攞出機票啊咩證據啊，咁撲街，聽到我真係把幾火啊！人哋邊度攞啲嘢俾你睇啊？做咩要向你交代啊？使唔使俾條炮你睇啊？你冇個臭閪，唔講個閪字唔得㗎佢真係。使唔使我俾條炮你睇啊？又話我唔得，你老母唔得，你俾老婆我食下我都唔屌啊！屌你試我得唔得啊？你老母個臭閪你真係。咩樣都係砌咯，砌出嚟，所以佢哋做編劇啊，咩都係編做出嚟講嘅，亦就事我實，想爆發呢仲逼埋嚟。亦就事實嚇。又話我哋團隊咩係咩啊？咩邪惡集團？佢唔陰邪啊！我哋正人君子嚟嘅。佢就扯皮條啫嘛，扯埋佢老婆做添嘛。你就扯皮條啦，扯你老母。仲係喂，尋日定係前日啫嘛，嗰個以後陽光嗰度做節目，睇到阿余小姐喺度講嗰個克勒斯嘅嘢，咁咧我先至呢兩日先至知道有一個頻道叫以後陽光，仲有一個遭受嗰個克勒斯一直攻擊嘅人咁姓咯。楊啊，嗰70歲係咪？係啊，我哋70歲啦好明白佢嘅感受咯，係啦，我都俾嗰個畜生嗰個女魔頭害咗咁耐，加害迫害咗咁耐啊！我哋係啱啱識嘅，唔知係尋日定係前日，我都唔記得。係我個中粉粉絲轉發俾我，我先去睇咗一睇。我直到依家都未知道阿余小姐佢本人嘅台係叫咩名。佢老母個臭西，成日翻我哋，嗱係佢係我哋嘅金主，乜嗰啲嘢洗黑嗰啲嘢，佢哋作得又作，完全係諗啱佢哋所諗嘅嘢。你老母根本都唔係事實。啊，公餘剩3日啊，就你金主啦，仲有金主啊你哋。
係啊，啲香港同大把你大把金主，你係嗰個係佢哋金主幕後黑手女魔頭。我哋係咁正義嘅人，佢就係扮正義嘅，嚟攻擊我哋，嚟誹謗抹黑我哋。流口啲佢咁樣係有報應㗎。上口啲啖皮啦。佢兩個臭西，個程偉西，程偉西，丁偉西，係佢就嚟唔知姓乜㗎啦，佢就係。真係咁壞咁，佢哋攻擊任何一個人都係好人，啊，即係正能量。講之好人，佢哋係足弓嘅咧。好人佢哋就搞。佢啲根本係壞人嚟㗎嘛。係啊。壞到不得了。佢哋仲係邪惡到仲係冒充自己係正義啊！正義正嘅有乜就係叫隻西。扮正義啊！乜我哋先係咩壞人啊？騙子啊！即係誣蔑我係騙子，都誣蔑咗我唔知幾多個月啊！總之一直以來啊，佢啲打手啊，到處唱衰我啊，即係誹謗我咯，乜嘢都誹謗我咯。劉家輝咯，個天真係好看顧我，真係有神保佑我咯，護住我。你哋加惠我咁多次，加惠我無數次，加惠我10幾20次都加惠唔到。我哋忍到爆啦！我家人自有天相係咪？自有神庇護。我都講咗，我本身淨係你有人，你嗰啲人家你想加害到我，你做咗太多逆天而行嘅嘢，冇天理嘅嘢，你遲早有報應㗎。我幫佢臭西。黑網台、人渣、畜生。本來我見我們女朋友俾佢哋咁樣攻擊法咁樣侮辱嚇，佢就係咁，我哋發炮咪攻擊佢老婆咯。咁我見佢教人㗎嘛，嗰個阿二小姐對佢即係採訪佢啦，即係認識佢啦，證明阿二小姐都係一個正能量嘅好人。之所以我會對佢有印象，係尋日定係前日啫嘛，有一個粉絲中粉轉發以後陽光嗰段片俾我睇，我先至發覺有二小姐呢個人。唔好係呃唔係又屈，唔係又屈。人嗰陣時就我哋咩金主？翻嚟啊！你有冇臭西？我唔使靠人嘅，我靠自己啊！知唔知啊？大把中粉好粉絲話俾錢我，日日催促我要，我都冇要到嚇。點解你啊？人哋借錢你唔肯還啊？姓鄧嗰兩個冇。成日屈我。又話啦，貨金貪錢呃錢，係用啲污蔑我嘅名聲，啲人格低落不得。毀壞我名聲，以後同佢哋好好算賬，唔使急㗎。預咗嘅。唔使急㗎。唔使急。跟住報仇10年未晚。使咗10年啫，唔使幾多年佢已經揾人揾佢啦，揾到佢啦。佢呢喺邊度啫？根本一聽佢把聲，聲個鬼憎到佢死嘅。哇！呢啲人頭菌幾大隻？你唔得罪我，唔會咁成日鬧你嘅。你攞嚟衰嘅咧。佢都鬧咗我哋成年啦。係啊。鬧咗我哋9個月10個月啦。手遮天啊！你話事啊？即係侮辱我哋、誹謗我哋、抹黑我哋咯。好慘咪記晒喺度嚟啦！我哋啲中粉啊，都知道啦。佢係直情係加害啊！佢毫子鬧我哋。
佢係咁得傳嘅，直係交嚟咁。不過我家人天上每一次都逢香化吉嘅嘛。係啦，自己問心無愧，清者自清，都冇乜好驚佢哋嘅。根本咧，我最憎聽佢把聲嘅，一聽就火都滾埋啦。不過有時咧，我偷偷刪咗佢，唔俾我老婆聽。啲金蠔豉老公。係啦，食緊我。我老婆成日聽我哋你嗰啲嘢好好聽啊！一聽你有咩罪證喺度手上，就噏嘢成日砌成屈，唔係我哋做嘅，你話我哋做，我哋正嘅你話我哋邪，點解就咁記住晒嘅啫？就我根本都你唔使記，我知道你咁罪證嚟㗎啦，我知㗎啦。最簡單，我一條皮勤皮生日環嗰個係人造皮都唔係，係膠嘅咁樣講我嘅，咁樣踩我喎。最簡單嘅人一碟芥蘭油，硬係話佢話係瓜，話係瓜，話仲話我做咩唔係講瓜要講芥蘭，又話證明我個人又乜佢又乜乜瓜，咁賤格㗎。個死人口啊賤啊嘛，瓜口啊賤過乜嘢？瓜口得罪人多。我哋唔似嗰啲寫人陰毒人物㗎，奸詐小人唔似嗰個黑網台啊，嗰啲仆街咁嘅講嘢，我哋係有嗰句講嗰句，係實實在在、真真實實，係嘛？佢哋都真係做得係做，砌得係砌，害人害物，佢終會有天收㗎。係佢哋啊！佢哋集團黑惡集團係龐大嘅，社會毒瘤啊嘛！唔知幾多個黑網台，仲有好多打手嘅，啲黑粉啊！打手，因為佢哋都係女魔頭，嗰住佢行，屎嘅。佢咧打手行錯咗棋啦，信錯咗佢哋啦。啲黑粉唔知悔鬼啊！佢要大人親眼見到佢啲頭目得到應有嘅懲罰教訓嘅知識啊！連我嗰個粉絲過咗身嘅粉絲，英國嗰個。人哋人都走咗，都仲係侮辱人嚟嘅，你話嗰種畜生。咪第日揾佢咯。佢第日佢都係報應喺佢身上。成個冤魂都揾佢咯，啱㗎啦。佢啲人啊，瞓覺都窒息死㗎。咩實揾佢㗎？因為陰毒啊！另一個過咗身嘅人都唔係尊重。壞事做人，會侮辱人，冇人性。你晚頭冇熄燈瞓添嘛？嗰啲冤魂實揾你㗎。人哋以為熄咗燈，以為摸埋你嗰個係你老婆啊！嗰隻冤魂嚟啊，原來嗰條女鬼嚟啊，男鬼女鬼揾你啊，男女鬼啊！呢邊識呢啲嘢真係。見我同粉絲寶寶個家人好啲感情，又係挑撥離間，又係破壞，又講嗰啲説話。又話我嗰個粉絲寶寶咁渴望見到豪太，點解唔賺做幾萬蚊豪太做機票錢？係咪啊？任何人要俾錢我都唔要啦！你講呢啲嘢係嘛？呢啲咁冚家產，學佢就家。喺度，我粉絲過咗身，你都仲係講呢啲挑撥離間嘅説話，侮辱人嘅説話，簡直唔係人。啲仆街啲黑粉簡直唔係人喎！如果唔貪錢嗰啲唔做黑粉啦，唔做黑網台啦。佢就貪錢，收咗金主嗰啲錢。你知唔知幾多好人啊？幾多好人想幫我，資助我俾錢我都日日喺度推，係咪？
我一攞我就係借嘅，我唔會白白攞人嘅。就算人哋俾我知道人哋係無價嘅，呢份心意更加無價。我以後唔知用乜嘢，用幾多倍還先至還得起呢個人情，知唔知啊？所以我係唔願意接受人哋嘅雜力，尤其是錢啊，係咪？我需要咪問人借咯，我都唔想攞人嘅錢嘅。有借有還，即係叫做上等人。係啊，奸奸詐詐嗰啲真係抵嚟。暫時困難咪問人借咯。嗰個仆街奸詐就嗰個鄧生鄧太借個3萬蚊俾佢交租啊，佢都唔認喎，都係人課金喎，幾仆街！就算啊即係講就算係正如佢講咁樣，人哋課金，既然人哋開到聲，係咪？你都雙倍還人啊！你踩住我哋食人血饅頭。係揾咗幾百萬㗎嘛，係咪？你連人哋嗰個雞仔本你都唔還，你真係太貪啦！太貪唔掂㗎嘛聽。你唔還幾倍人都算啦，起碼你連人哋嗰個本錢你要還啊嘛。你貪得咁盡，貪得咁冇人性喎，仲有咩事唔做得出啊？貪多無厭啊！日日喺度扮正義使者，呃到嗰啲觀眾氹氹轉。人哋正義聰明啲啊，個頭腦清醒啲，知道佢喺度講緊大話㗎啦，係呃人㗎啦。你又信佢嗰啲，正先係懵到上心口啊！冇乜腦咯，腦仔唔得清醒咯。老公，呢啲魚仔湯幾好飲嗬，好飲，幾靚鮮甜，一流啊，冇得彈啊！好貴啊，貴過嗰啲海鮮。貴過，你行晏啲都冇得買啦。貴過2倍。係啊。金古臘係金古臘嘅2倍價錢。64蚊一斤。唔係喎，68蚊一斤喎。我買半斤先就34蚊咯。呢個咁嘅死人，真係犀啊！佢遲早係踩到地雷㗎佢，係咁快係咁快嘅。佢遲早踩到地雷㗎。個女魔頭有妄想症啊！嗰個邊係人嚟㗎？有精神分裂嘅。我唔知叫咩魔頭咧，我總知道佢係。哈納斯。我又唔知佢乜師啊，或者佢死師啊。我連知都唔知道有個乜嘢法師，佢話我個第一個圖話係個咩法師同我開嘅喎。開佢阿媽隻西。佢可能夢見鬼啩，我識唔識有咩法師啊？全部嗰啲仆街有精神分裂、妄想症聯想出嚟嘅。公主前3日係咁撚衰嘅咧，衰到貼地啦佢，淫賤，乜都做到晒。淫婦嚟㗎嘛，係靠埋西賺錢嘛以前。而家佢都冇
冇晒汗㗎啦，都成個拳頭都塞落而家。呢度74啦仲，倒貼都冇耐啊！唔知我同佢買啊，人哋玩都玩啊，啲後生玩啦。所以佢咪做人走狗咯，收黑錢咯。收黑錢啊嘛，呢個係操縱呢樣咁樣嘅嗰啲小人，卑鄙小人，操縱佢嘅打手咯。我相信佢哋啲人好快有報應，唔使我去揾佢哋。佢聽日會做嘢喎，我仲話跟住保壽10年未滿，我估佢哋真係唔使10年啊！係啊，留唔到10年。我簽咗啦，因為佢哋太情惡太黑心。人哋嗰正義人士啊，都唔會等到咁耐先喐手㗎啦。你正義嗰啲。係我哋唔抵噶嘛！有一個欺凌我哋嘅人哋好多市民識佢都話同我哋喐佢，係我哋阻止咗咋。我哋阻止咋？呢個時候係喐佢，佢又諗到係我哋啊嘛。我叫佢唔好啦。嗰句話你咩咧？我都教咩喐佢㗎啦！我話冇啊冇啊，我撳住啫。應該聽緊我，佢知道話緊邊個㗎，知道係話緊佢㗎。去到現場去搞我哋。你都好撚巴撚閉。佢上咗鏡，人哋大把人識佢啊！佢哋再唔收手，以後佢嘅後果自負。老公，我放咗好多瑤柱嚟炆啊！呢個係啊，瑤柱啦，睇到啊，喺晒度啦。呢咪咯，幾多？人曬喺度啦，多到。我個靚老婆仔啊，煮餐餸都好味喎，色香味㗎。還可以啦嚇。因為我自己係嘴刁啊嘛，我要食嗰啲嘢我啱口味啊嘛，所以咪自然會講究啲至啱味啲咯。嗰隻生枝靠食屎嘅啫嘛佢，但係屎都冇得俾佢食啊！狗鬼不了吃屎啊嘛。係啦，唉。佢依家係咁我哋咁多嘢咧，係啊！我哋兩個咁慘，到時要佢哋受翻咯，係咁嘅。我啲徒弟啊，啲戥我唔抵啦，我一撳住佢唔好制啊！咪而家喐咗佢入咗我哋數㗎。嗰邊粉絲話都頂起唔順，啲黑粉太冇人性。連一個過咗身嘅人都去講啲説話侮辱人。對，同佢哋講。我話人哋佢係咩啊？心劇啊！係我哋係做係呢啲人傷咗其他粉絲嘅心。佢呢邊係人嚟嘅啫，遊魂野鬼嚟嘅嘛佢哋。我都傷心咗咁多日。有啲死人黑粉
嗰啲白切黑粉仲切顛到咁喎。話呢，我哋食海膽飯嗰陣時咧，早兩日咁係啊，又話我有粉絲過咗身都仲食海膽飯，食到有得剩，有得第二日食咁樣。意思話我哋仲有胃口食嘢，唔通唔使食咩？你食咩？幾傷心都要食嘢噶啦！你喊過之後都要食嘢噶啦，肚餓係咪啊？係咩？咁撲街咁！食下飯邊係你人講嗰啲嚟嘅？嘢係咩？唔係人嚟㗎啦佢頭目的咧？咁唔食得嘅咩？你走去送殯啦，送咩人嘅一樣係有大餐要食㗎。係啊，唔通人哋啲家屬唔使食啊？咩叫做食英雄飯啊？節食啊？你老母個臭個都要雞！保重身體㗎啦！乜嘢叫做英雄飯？你老母臭西！屋企嘅臭雞，人做咗酒樓擺酒啊！唔識嘢就唔識嘢啦。所以成日講嗰啲語言攻擊我哋，講嗰啲嘢唔係人話，唔係人講嘅嘢，鬼嚟㗎嘛，冤魂嚟㗎啦。魔鬼嚟嘅。見到凡斯堡某個家裏人對我咁，真係一人咁支持我咁愛錫我，佢哋又唔瞓得，又係中香港啲説話，都成日出剪黑粉。啱啊！佢惹多啲麻煩，即係惹多啲仇人啊嘛。佢咁公認人係佢就係仇人嚟，佢自己攞嚟㗎。管好呢你啲打手生枝狗，叫嗰隻狗嘅名咧，我哋揾唔到嗰啲你嗰啲打手咪揾你咯，有時係咪啊？我啲粉絲又揾你啊！人哋一直咁樣交係我哋，佢都睇唔過眼。本身佢都話叫我冇理嗰啲黑粉，嗰啲黑粉係冇資格同我哋講嘢嘅。邊有資格同我哋講嘢啫？同佢哋講係嘅。今次揾其中一個粉絲過咗身，佢啲仆街仲係踩人，仲係恥笑人，同佢哋傾偈啊！人格一低幾分啊！仲講過咗身都講啲説話侮辱人嘅，係過咗身都得唔到尊重，你話人哋嬲唔嬲啊？佛都有火啦，都令到你唔得安息。但係報應喺佢嗰係啊啲惡人身上、壞人身上。